好味啊！Go，食飯。今日第一餐食好啲啦。不過今日一個人就冇得食套餐啦。依家新年有啲裝飾。我知大家都食過大戶屋，但係其實我未食過啊。你揀一個拎，然之後再加個飯，跟住再諗定甜品。哎呀，呢個好似好好喎。但係我今日嚟之前呢，我係有諗定想食咩嘅，係有冇呢個？我一心係諗住嚟食呢個。我個飯好似好補夠喎。仲有鮮雞蛋拌飯，不過我唔食生雞蛋。呢個我成日都好喜歡。跟住如果話一個餐就可以轉呢個，如果有一日勁肚的話，我曾經上網睇過話呢個係最出名。我諗夜晚嚟食飯都唔錯喎。我喺度返工返咗10年，從來都冇嚟呢度食。我諗主要原因係窮，我哋食個 lunch 都要100幾蚊喎，呢個都幾貴。好啦，睇住咁多先。佢不知不覺間已經嚟咗啦。好靚啊！仲有個蛋。OK， 我唔客氣啊。食下個飯先。要吃多少？中華越嚟越多第一餐飯 lunch time，唔錯。我諗3雞蛋係個牛肉嘅，我唔知。我之前呢去京都玩嗰時呢，飛住咧佢死都唔肯食，就俾知道佢係用平庸一條嘅喎。佢除咗有後肉咧，佢仲有金菇啊、葱啊、豆腐啊、洋葱啊。好味啊！每一啖都覺得好好食。話你睇嘅汁佢好味啊！或者咧，我就好貪心咁買咗一個小食，但係佢呢度好出名嘅黑醋雞，但係呢個 portion 好大，我都食唔晒添。呢個就係我散叫嘅黑醋雞啦。多啲黑醋雞就係清清甜甜咁樣。
我估佢都啱啱打。好好。如果有雞咧，有茄子、薯仔，頭先食咗個蓮藕噶啦，茄子、洋葱、青椒、紅蘿蔔，呢個咧都幾好啊，25蚊，千千。真係好滿足啊！除咗份量大之外，佢哋都係好食嘅咯。我買得太多咧，我係咪係少食咧？但係有時見到個 menu 咧，跟住就覺得好吸引，又好想買。但係好彩今日冇食到上。我覺得好開心啊！我覺得我以後都會再有機會有個食晏場。咁就下啲再見啦，拜拜。